你奶奶啊，富貴險中求啊！我驚你有錢冇命享啊！咁算咯，我話險中年好咋。慢慢行，聽話行幾步好嘛嚇？老爺，老爺啊，我唔出去食飯啦，我喺房陪邊度食好唔好啊？晏晝白朗大夫嚟睇過我，但我身體越嚟越好。我問佢出門幾日有冇問題啊？佢話只要我唔太勞累，去散下心都係好嘅。老爺真係想出去散心咩？你想去邊啊？我想去鄉下接阿芳翻嚟。OK，你同我一齊去。我都好想，但係鋪頭咁多嘢做，有邊行得過？出門幾日啫嘛，間鋪頭唔會冧嘅，有阿 B 店同陳狗睇住啊嘛。你經歷咗咁多嘢，過咗咁多關，都應該出去散下心啦。月寶，梁生，唔使理佢。哦，阿文啊，係老爺。你執定行李先啦，聽日一早出門。阿爹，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因為我好掛住倫敦，我想同你哋兩個一齊去接佢翻嚟。一來一回得5日啫嘛，堅持嗰5日唔得咩？唔係啊，阿爹，如果梁生見到我接佢咧，佢一定會好開心㗎。咁你走咗，邊個睇住鋪頭啊？柴狗未成氣候㗎，唔得啊唔得，唔準你去。爹啊，學你話齋5日啫嘛，5日鋪頭又唔會冧㗎。你有於留低跟華叔學嘢啊！你翻出去咯。係啊，爹啊。爹啊，咁既然必定會想去咯，不如等我留喺度啦，即係陪你去一樣。點解？我同你成咗親之後，未出過門啊！你第時身體好翻啊，大把機會啦。我話明同你散心㗎嘛，你未辛苦過，一於就咁啦，知唔知？嚟，我哋要瞓，要翻出去。咁到阿爹，到時嘛。Mom, can I borrow the Saltos? You can.